天災都照返工，呢個就係香港人。細個好鍾意畫漫畫，但中途覺得長篇唔啱我，就轉行做遊戲製作，角色關卡自己話事。後來拍檔鼓勵我一句，我就重新攞起支畫筆，想擁有一本自己嘅漫畫。今次我真係好鍾意返工呢本書，係因為上年日本預言會有大地震，帶俾我靈感。香港人咁熱愛返工，天災都照返工，可能係我哋香港獨有嘅社畜文化。故事講災難中堅持日常，有趣又治癒，希望帶出專注當下，好似小朋友咁單純嘅感覺。希望大家睇完都可以揾返你內心嘅小朋友。